Hello，洪小姐，多謝你嚟到我哋活法啦。咁啊，你嚟到我哋公司第3個月，咁就1個月嚟一次啦，係啊。咁就我想問翻你咧，你之前嘅頭髮係咩情況㗎？中間條界咧就好開啦，跟住之後就呢兩邊額角就係好係咯，即係冇乜頭髮咯，其實都好落，都幾高嘅喎，叫額角個位置。咁就會點樣影響你生活啊？先有時紮邊咯，有時紮邊就覺得即係好似好後生，跟住就好似冇乜頭髮，好似有個 M 字額咁樣。係。咁又唔知係咯，又諗唔到啲方法去處理佢，咁可能用嗰啲生髮嘅洗頭水，但係都冇乜用咯。咁點解揾到我哋公司嘅？同埋點解揀我哋公司？其實真係睇到好似好多人係成功即係生到髮咁樣咯。咁同埋有啲係都好多年，但係都即係好多年脫髮，但係都可以幫到手咁，所以我就上咗嚟啦。其實都驚嘅開頭，驚咩啊？唔知成唔成功咯，因為都知道一定係要俾一定嘅錢㗎嘛。咁但係又唔知其實俾咗又係咪 OK 咁樣咯？因為好多人固有個印象就係生頭髮好難。多謝你揀我哋公司啦。咁你用咗3個月啦，咁期間你覺得有咩變化？其實咧啱啱嚟到咧，我都好大信心嘅，即係呢度嘅人咧係俾到好大嘅信心我啦，都好專業啦咁樣。咁跟住咁真係好努力，即係要好聽翻啲指示去用嗰啲 product 咧。我諗去到2個月度啦，其實我都我冇特登去每日睇下生髮嘅情況嘅。咁但係真係有一次咧，突然之間睇到個額角出咗好多毛毛咯，咁就係大概2個月嗰陣時，突然之間睇到，跟住我就覺得好 amazing 咯。係。啲毛毛都幾多嘅，我見你上都好密嘅。咁我見你分界嗰個位置有啲咩唔同啊？我其實就冇自己冇乜留意嘅，但係真係頭先一影相咧，其實對比翻咧就見到係真係密咗，即係真係冇咁開咯嗰條界。係。其實都介意啊！真係咧，有時你紮邊啊，或者喺上面影落嚟咧，其實都真係白色啊，即係條界比較開。見到好多頭皮位置啦，睇上去個人冇咁即係比較老態啲啊，係啊，冇咁精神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咁都繼續努力用啦，係啊，希望你頭髮越嚟越好啦。好，多謝你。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，又想追蹤全球最新生髮技術，記得撳下 subscribe 同埋通知鐘仔，有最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